大家好，我係阿巢，歡迎翻嚟巢 Dennis 嘅 channel。我哋今次係同14個中學屁孩一齊出發去沖繩，14個中學同學仲要係全男班，我哋浩浩蕩蕩咁迎接沖繩嘅5日4夜，坐咗幾個鐘頭飛機，終於登陸沖繩。第一站要做嘅事就係去攞翻4架車，然後我哋就去到係滿魚市場。機場近嘅魚市場咧，就有一個叫係滿魚市場，另一個就叫柏港魚市場。咁其實我見到啲人多數都會柏港魚市場，因為柏港魚市場離機場係近啲。咁但係我哋今次點解嚟揀係滿魚市場呢？就係因為係滿魚市場佢係有得俾你坐，而我哋咁大高人咧就費事喺柏港魚市場啦，因為柏港嗰邊佢係話你係買完咧係冇地方坐低可以一齊食。咁同埋其實係滿魚市場嚟呢個機場其實都係大概20分鐘路程，而我哋咁巧租車嘅位咧，佢就一路係行緊去係滿嗰邊，咁所以其實我哋嚟係滿頭先租車都係用咗5分鐘車程，咁就已經嚟到啦。咁所以而家嚟到係滿魚市場咧，其實佢左邊佢有餐廳同埋一啲超市咁嘅模式嘅，咁而另一邊咧就係你可以喺入邊一啲唔同嘅餐廳買完嘢食，就可以出嚟佢呢個位就可以坐低喺度食㗎啦。咁我哋啱啱就已經擺咗2張台啦。Hello， 嗰個 Hello， 就咁啦。嚟到係滿魚市場，我會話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因為你要揾嘅刺身、壽司、熟食都可以喺度揾到。而我覺得最吸引嘅就係呢種芝士焗龍蝦同芝士焗帶子。除咗佢賣相好之外，另一個原因就係我覺得睇落去其他刺身類嘅食物感覺唔算非常新鮮，同埋生蠔亦都唔算十分肥滿。而另一邊就有賣沖繩嘅土產同埋各種手信，一次過滿足你所有需求。最後我哋成班就買咗以下嘅食物嚟做我哋嘅 lunch 啦。我哋買咗啲芝士蠔、蟹柳壽司、魚生等等，但係 so far 暫時聽到佢哋嘅評價都係一般。哇，都唔係啊，都 OK 嘅。啊，熟食 OK 嘅，熟食好食，熟食好食過魚生，我哋都話。跟住人買咗2個生蠔自己食，但係唔新鮮嘅，話驚肚痛佢哋而家。想問間屋有幾多個廁所？3個。我覺得我哋要界定1個廁所，淨係可以肚痛專用。如果發現有人咩事，揩邊度？煮啲水咁飽。包子唔使唔俾出去。好多人發現咯。我係問責咯。係嗰條女啊，追唔上就係條女。唔緊要，公數。哇！你要同連帽山買對 cos， 叫咩名話？呢間嘢叫咩名話？呢間嘢叫做阿斯比娜。係啦。Thank you， 唔該晒你。咁我哋就嚟到呢間 Outlet， 其實就係我哋頭先係滿魚市場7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嚟到。Brand 對於我嚟講就唔算太吸引，我覺得最吸引係 ABC Mark。咁其實有 NSB、Columbia、Gucci、Coach、Birkenstock、Fila、夏花士人嗰啲，佢啲袋其實真係好平。我哋見到 Gregory 佢啲日本版嘅背囊其實係900蚊，啲 friend 話香港要買成1600、1700蚊，就各花入各眼啦，買得到都 OK 嘅。因為其實佢而家呢個 Outlet 嘅 style 就好似嗰啲小漁村咁樣。即係佢行嚟講係幾舒服，因為佢唔算好多人，同埋佢都幾多唔同嘅鋪頭嘅。我哋沖繩終於嚟到我哋間 Airbnb 啦，咁我哋間 Airbnb 咧其實就可以住到14個人嘅，咁所以就而家睇一次呢個 room tour。咁首先呢度一間房有4張床上下，然之後咧呢度有個浴室，跟住呢間咧就係隔離病房，因為我哋有2個朋友病咗，咁就休息緊呢個病人1號、病人2號喺嗰度休息緊，呢個就係專係 for 病人嘅，係特別優惠嚟嘅。跟住呢度就係一個浴室，呢度另外就係一個雙人床，咁啊4個人瞓嘅。咁然之後咧，特別要講下我哋今次呢個音響設備，我哋咧又帶咗3個 UE bomb。咁如果大家熟悉嘅話咧，其實就可以 connect 晒3個就播同一首歌，咁就非常之
好嘅音樂體驗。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2樓，2樓就係一個客廳嘅部分，咁就有呢個電視。2樓嘅雙人床嘅房，咁就佢有一個自己嘅衣帽間，同埋入邊就係一個沖涼嘅位置。咁然後2樓呢，其實我哋係可以上到3樓，咁但係咧我哋頭先咧 struggle 咗勁耐啦，跟住呢度係開唔到門嘅，跟住我哋揾咗勁耐揾唔到點樣上3樓嘅方法，即係天台。咁我哋咧最後發現原來係收埋咗喺呢個玻璃後邊。叮！咁呢度一開就係泳池嘅部分。咁呢個上到天台嘅位咧，其實就係一個好開揚嘅景色，非常之正。L 字形嘅游泳池啦，咁就見到成個即係沖繩嘅天空咯，係真係180度，因為其實隔離全部都係平房，咁所以非常之靚。咁就係好簡單咁介紹咗我哋呢間可以住到14個人嘅 Airbnb。其實佢 maximum 佢床位你計埋雙人床2個人嘅，其實係住到17個人嘅。咁我哋而家就完咗 room tour，咁就預備出去食 dinner。燒肉5丸其實佢就有3個 menu 嘅，就係2800蚊、3680蚊同埋4380蚊。咁各自咧就有40個配料、110個配料同埋120個配料。咁其實個價錢咧高中低，最普通個咧就係一啲簡單嘅肉同埋配料啦。咁而家貴少少中間嗰個咧就有啲熟食，同埋多咗好多唔同嘅肉種類可以俾你揀嘅。咁最貴嗰個 menu 咧就係有多埋海鮮俾你燒。咁但係我哋就冇揀海鮮嗰個，我哋就揀咗中價位。飲品就出邊自己係好似自由斟咁樣，健康啲嘅話有烏龍茶嘅選擇。其實我哋加多咗少少錢中價位，佢係有好多唔同嘅飯類，有拉麵、有咖喱飯、有韓式拌飯，仲有湯等等。好唔好食啊？你覺得？OK 啦，都 OK 嘅。醬汁個醬汁好食，日式醬汁好食。嗰啲肉就普通咯。係。而家要試食佢呢個檸檬鹽味拉麵，係佢嘅主打嚟嘅呢個。好奇怪，我唔知係咪好食。有檸檬味嘅，但係係一個普通嘅拉麵。其實好似香港啲任食燒韓燒咁樣。我哋今日墾丁嘅第2日朝早就嚟到呢個 Infinity Pool， 其實我哋係一個 Infinity Pool 嚟。跟住呢個係叫咩嚟？呢個鏡面嚟嘅，玻璃嚟㗎。同埋我想講，其實你去咗沖繩，唔係去咗墾丁。佢有叫我哋話用呢個 rooftop 嘅游泳池係去到夜晚8點半，因為其實隔離係啲民仔，如果喺度飲嘢嘈播歌，其實隔離係會聽到。大家好，我哋今日嚟到沖繩嘅第2日朝早，我哋第一餐飯咧就係嚟到呢個海鮮食堂太陽嘅地方去食一個海鮮天當嘅。咁點解嚟海鮮天當咧？就因為好多人都介紹話呢度嘅炸物咧非常之好食嘅。咁我哋頭先入去睇咗個 menu 啦。好，鏡頭翻嚟呢度，我哋頭先睇咗個 menu， 大嘅海鮮天湯咧就係1100蚊，細嘅咧就係850蚊，咁我就嗌咗個大嘅，咁同埋我哋咧呢間嘢係11點開門，咁所以我哋11點搭2嚟到嘅時候咧，入邊都已經坐咗接近7成嘅人，咁所以咁好彩俾我哋揾到2張大枱，我哋就可以坐晒12個人啦，咁所以大家如果嚟嘅時候，記住準時11點嚟到啊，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轉頭就會可以同大家睇下究竟個天湯係點樣㗎啦，多謝晒，係冇我覺得。點解你嚟沖繩要打機啊，查穩啦？你係咪好唔想同我哋玩啊？你知咩料啦？中文。OK， 收皮。佢哋嗰個已經嚟咗啦，佢嗰個係炸蝦、炸蚵、飯加烏冬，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大份，佢3隻勁大手掌咁長嘅蝦。哦，係。然之後我嗌咗個大嘅海鮮天當，跟住係未嚟嘅，咁但係我就決定咗食佢個蠔先啦。貪心嘅小狗，人人都嗌細 size， 跟住我去問點解大家嗌細 size， 之後佢嗌大 size。其實爭百零yen啫喎。佢個重點就係咩？爭百零yen，我而家就睇佢一陣點食佢嘅大 size。好大啊！
喎，炸皮唔係喎。咁我想大家望下。係啊，呢邊香。係 OK 嘅，睇嚟唔到招嘅，嘥鳩。終於等到我嗰個海鮮天當大，咁就係除翻港紙係58蚊咋。其實我而家係諗住數下究竟佢有幾多嚿嘢喺入邊。一隻蝦，兩隻，三隻，蘑菇4嚿，5、6、7、8、9、10、11，有啦。咁但係，其實佢個蝦都好彈牙。雖然我哋呢個冇頭先曾先生食嗰個3隻蝦3隻蠔咁大隻，但係我覺得 overall 呢個海鮮天當，我覺得係成件事睇落好震撼，即係個性價比超級高。呢個幾多錢啊？1800。1300。好抵食喎呢度，唔怪得咁出名啦呢度。有條魚啊，食唔食魚啊？沖繩非常之出名嘅苦瓜。哇！我都唔食苦瓜，有冇食苦瓜？我唔食苦瓜。我中意你個餐多啲。好攰啊，仲未食完。食完呢個性價比咁高嘅海鮮檔之後，我哋就嚟到港村愛人住宅。呢度前身係美軍宿舍，所以你嚟到就會感受到滿滿嘅美日異國風情。同一時間亦都吸引咗好多文青小店進駐，咁所以呢個地方係非常之適合你嚟打卡影相。但因為當日烈日當空，所以我哋就揾咗一間甜品鋪坐低食呢個賣相非常之好嘅雪糕。食完之後，我哋就出發去波上宮。波上宮其實就係一個可以俾你參拜同埋買御守嘅地方，都好彩嚟到嘅時候呢，佢哋上面有車位，咁就可以免費泊車30分鐘。咁我哋就上到嚟，其實一個圈睇完。咁就好快睇晒。除咗同埋我上次嚟沖繩係冇嚟呢個波上宮，都如果嚟影下相，我覺得幾好。咁所以行完呢度之後，我哋轉頭又會去另一個地方，咁就轉頭再講。下一站我哋嚟到距離沖繩機場12分鐘車程嘅 DMM 水族館。大家平時喺沖繩聽開嘅可能就係美麗水族館，咁究竟呢個 DMM 水族館有咩特別之處，一定要嚟到呢度呢？除咗基本嘅魚之外，佢仲有海洋公園都見到嘅企鵝、水母館，仲可以近距離見到樹懶、穿山甲等等等嘅陸上動物。其中一個賣點就係呢個玻璃地板，等你猶如置身喺水面上面，見到各式各樣嘅鯊魚喺你腳下游過，係咪睇落有啲 weak 呢？唔緊要，因為最重要嘅就係呢個打卡位。咁究竟佢有咩特別之處呢？我哋就交翻俾現場嘅炒 Dennis 為大家講解啦。我就係為咗影呢張打卡嘅相，咁我就將呢個水族館列入咗我哋嘅行程之內。成人入場費就係2400 yen，其實都唔算特別平嘅，我覺得100零蚊。咁但係其實真係一個細細地嘅水族館。係啊，其實呢張相就係價值2400 yen，已經去過美麗水族館，而你又再嚟沖繩咧，其實都可以嚟呢間 DMM 度打下卡，咁同埋佢係近機場，咁所以 OK 嘅話就可以將佢列入喺你咧落機就嚟咗呢度打個卡先，跟住先再去翻玩。咁我哋打完卡之後咧就會預備去食 dinner 㗎啦。喂，擺好 pose 先好唔好啊？我都食烏冬啊！我哋頭先去完呢個 DMM 水族館之後，我哋14個人嘅 dinner 咧，我嗰陣時就係透過呢個日本嘅 app 嘅網，即係其實係日本 version 嘅 OpenRice 啦。跟住我哋而家啱啱嚟到咗 dinner 嘅地方，其實我唔識讀嘅係日文木利嘟嘟銀次新都心店，咁就可以喺入邊 book 到。咁 maximum 就係 book 到12個，咁但係我 mark 咗話我哋有14個，咁我哋而家就14個人坐咗落嚟。即係我覺得首先係要俾啲掌聲自己，因為我揾到呢一間咧係日本 version 嘅 OpenRice 入邊，你覺得呢個非常之靚同埋非常之有氣氛嘅，咁同埋佢就係類似一個居酒屋嘅 concept。佢入邊成個 design 同埋出邊嘅設計咧都係其實啲似川與千尋嗰啲 feel。佢呢度都幾外國人 friendly， 因為佢有英文同埋中文 menu。靚嘅居酒屋係一間靚嘅居酒屋，打卡拉布嘅。佢個 style 好似日式醋場咁樣嘅，同埋係非常之難為14個人揀地方食嘢。咁所以其實選擇已經唔多，跟住又揾到呢個我覺得幾靚，咁就喺嗰個 app 度 book 咗啦。我哋一行14個人嚟到居酒屋嘅好處就係可以嗌晒 menu 上面嘅所有嘢食。呢個自私嘅茶碗蒸好食，
然後仲有賣相同埋味道一樣非常之吸引嘅蛋卷，令我留下深刻印象嘅烤豆腐，跟住苦瓜我真係搞唔掂。總括而言，我覺得呢間居酒屋氣氛一流，食物質素不過不失，冇驚喜亦都冇驚嚇。哇！我哋鏡頭一轉咧，就翻嚟我哋住嘅地方附近，咁就有一間 Blue Seal 嘅沖繩雪糕。咁其實如果大家嚟沖繩咧，一定會食過呢個，因為我上次嚟沖繩咧，我係差唔多日日都食呢個雪糕，3頭就900 yen 大嘅，嗌咗 pineapple、almond 同埋 blue wave， 真係好好食。沖繩係一定要嚟食呢個雪糕嘅。呢個我特別要推薦咧，雖然只係 blue wave 唔知係咩味，但係其實佢係波子汽水係超好食 ，Sriracha 都係超好食 ，pineapple coconut 都係超好食，仲有呢3個球都係超好食。係咪好好食咧？我嗰個係咪好好食啊？我個咁咪喎，多謝。你講先，呢度有班傻佬喺度影條姿相。起身啦！起身！